各位朋友，你哋好！樂報我們講場，又同你哋見面，我係余榮讓，亦都請到鄭仲輝。係，余 Sir 你好，你好，大家好。咁啊喺我哋錄影嘅尋日啦就發生咗一場即係幾離奇嘅火警嘅嚇。咁就喺嗰個新馬路中段，德成岸過少少嚇，向翻南環過少少。咁有一間咧文物。咁啊，因為懷疑係冷氣機嘅短路啊，咁啊令到佢咧，即係一路火燭啦，假天花下冧啦，即係2、3樓嗰個天花都有問題。咁啊，有啲街坊就傳出話，喂，咁等啲燒通頂㗎啦啊！咁啊外牆咧，即係睇嚟都仲可以有咩維修翻，但係實際上將來點樣咧咁啊？咁啊，尋日擾攘咗好多個鐘頭就冇咗交通，有啲話最長已經有成9個鐘啦咁。咁呢個鐘數本來就係最繁忙嘅，即係7點幾咧翻學翻工係嘛？咁啊變咗陣腳大亂啦。即係新馬路一條好重要嘅血脈。咁遊行咧就冇大嘅傷亡損失等等，即係人就冇事嘅。嗱，我諗咧就即係澳門咧有一個咁耐歷史嘅老城區，而係就好多建築物咧，亦係列為即係嗰個文物啊，或者係呢一類嘅建築物。咁啊，呢啲建築物咧，政府咧就即係喺現在咧到你而家，其實好多法例咧係規定咗佢哋嗰個尤其是外觀咧嚇，唔能夠起高啊，唔能夠拆咗佢啊，諸如此類。咁但係呢個咧，我覺得咧係做到一個即係一定嘅程度。咁咧另外一個程度，我就喺呢度建議就話其實好多人咧嗱，呢啲屋有一個特點，好大部分呢啲屋咧都唔係業主自己經營嘅，好大部分咧都係租咗出去嘅。有啲係個堂口即係佢租咗可以，我唔理嗰個業權係一個組織啊，有啲好複雜嘅，好複雜。咁所以令到咧，即係有啲嘅建築物嘅冇商業價值嗰部分咧，冇人拎錢去維修。係，因為點解冇人拎錢去維修咧？租客老實講，我租嘅，我4年後或者5年後，可能我唔租啦嘛。你而家去裝修佢，你唔用嗰個地方，我講啊，譬如我租一棟3層嘅，你最多可能我去到2樓裝修到3樓，你唔理揾啲嘢。你講商業價值啫，有人睺佢啦。咁有商業價值咧，我哋睇到2個例子係解決到。一個國際酒店，一個就係中央酒店啊。國際酒店而家即係營運緊啦，中央酒店加多個新字啊，繼續營業啦。咁換句話嚟講，有商人落力嘅就得。咁商人落力，因為佢覺得揾錢啊嘛。咁你政府唔係一定係為錢嘅啦，但係政府係掌握住個法律，我認為落力啲嘅，即係有啲頭先你講嗰啲咧，應該可以解決。嗱，我睇咧，即係咁樣。如果嗰個嗱，我就用一個個案講下，就係話今次嗰個個案。今次個個案肯定係即係因為漏電咁火燭啦。但係咧，呢啲屋咧好多時都係有一定嘅木結構。如果唔係，包括嗰個樓板嘅木。係啊，即係佢如果唔係咧，唔會燒得咁勁嘅。咁所以咧，即係咧，而家唔好講佢啦。我哋好多小販檔都突然之間大火啦，即係呢個係同漏電有關嘅啦。即係呢個鐵皮屋添喎佢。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從呢個角度咧，以後要加強翻。但係有啲我覺得好難將佢改建啊！你改建咗咧，一係等於重新起過，要翻個立面係嘛？如果唔係咧，你個樓梯又木嘅，嗰個地板又木嘅。呢個係一個死結嚟嘅。係啊，一個死結嚟嘅，即係點解咧？你要個業主再俾錢去維修咧，我相信咧好多原因，業權問題啊，後人唔喺澳門啊，好多原因，咁令到咧冇人揸 fit 咧去維修嘅。你叫政府去維修又唔合理喎，呢件嘢係你噶嘛，係你嘅財產啊嘛。除非你有咩出嚟啊？用公帑去幫助你咧，咁你叫個租客去維修嘅，租客話
我都唔知做得幾耐。有個例子嘅，沙梨頭嗰度一班嘅舊屋啊，一辣舊屋，將佢維修咗重建，就攞嚟做圖書館。嗱，嗰度咪政府行為？係啦，呢個就唔同。嗱，呢啲咧我相信係冇事，但係我覺得咧而家咧，即係最低限度咧有幾樣嘢咧，我諗政府要諗一諗，需唔需要立法強制去做嚇？一講到立法強制，大家就唔開心啊。但係咧呢個係有必要。你唔強制又做唔到啊？係啊，即係第一個必要咧就係話從簡單嘅方式就係防火嗰方面。係啊，呢個安全係幾時咧？呢個係簡單嘅。第二個咧就係結構上嘅，我知而家都有去 check 嘅，個結構上嘅安全冧啊，咁你砸親人㗎嘛。呢個比較冇咁緊要，係因為有成日評定係咪仍然係安全，包括安全居住、安全攞嚟營商啊。咁啊，火警啊最麻煩嘅。係啦，咁我咧就睇到咧，就係我哋而家錄影嘅地點附近咧，都有啲舊屋咧，即係荒廢咗。我諗有20幾30年。係咁佢個立面嗰幅牆得翻幅牆嘅啫。係其實咧，你知澳門又打風又落雨啦，佢幅牆冇攔住嘅喎。咁啊，大家喺睇嗰幅牆嗰度咧，日日行來行去行來。嗱，水坑尾嗰個彬彬服裝嗰度隔離仍然係咁啊。係啦。啊，對面有一笪好細嘅地。啊，以前屬於工務局嘅，又係咁啊。啊，所以即係呢個問題咧，係咪即係今次嗰個火警嗱？佢可能嗰啲冇火警㗎，因為佢冇電，乜都冇㗎。係啊，即係呢啲咧就我唔係除非有人抌啲煙頭嗰啲係啦。除此之外咧，佢火警嘅機會就好低嘅。咁咧，但係咧，我覺得咧，即係都開始咧，政府咧經過今次新馬路嘅火燭咧而且我哋呢一種結構嘅樓宇咧係有一定嘅數量，咁所以咧就喺呢方面咧可以係即係仲加關心啲，去令到佢安全。即係我講嗰兩個字就係安全啊！或者咁啊，即係發生咗今次咧，就希望兩個局一齊睇下做個報告。一個就係文化局，一個就係消防局啊。咁啊，工務局都要睇住個結構點樣啊。咁啊，三個局合作都冇問題嘅。希望為我哋將來同樣有啲咁嘅文物嘅安全，因為唔係淨係新馬路有嘅，即係第啲區都有，荷蘭園都有啊嘛。希望即係做好未來嘅。嗱，仲有一個咧，我要補充一句啦，有時唔好意思啊。唔得。咁咧就我覺得咧，就政府既然要保持翻我哋澳門嘅非遺啊，我哋嘅文物啊嗰啲咧，即係呢個係善意嘅。咁但係咧，即係呢一方面咧，亦係即係年代已久咧，一定係越擺得耐咧就越多問題。咁所以咧，即係我諗佢哋已經做緊啦，當然，但係呢個咧就係可以咧有少少前瞻性嘅做法去諗一諗。希望適唔適宜有啲自動灑水啊？係啦，又驚唔驚噴咗水佢會冧啊？諸如此類啦即係前瞻性啲㗎，就唔好等到有事先去理啦。即係冇事嗰陣咧，治未病啦咁都有句話，以前成日講嘅澳門蓮花寶地，但係今次冇人傷亡好多謝輝哥。